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咧要嚟到匯港半島啊，呢邊咧係115方嘅，你可以睇一睇啊。業主呢個位置咧，佢係做咗，因為男主人咧佢係中意飲酒嘅，所以呢邊咧酒佢係做得特別多嘅嚇。佢呢邊咧就呢邊係擺咗一個餐台，裝咗燈，然後咧呢個係廳嚟嘅哦，廳呢度咧佢係做咗一個隔斷，佢順嗰啲風水。呢度咧係重新嗰啲背景咧係拆晒嘅，呢度重新做咗一個背景牆，呢度係做咗一個隱形門，呢個係一個門嚟嘅哦，你可以入嚟睇一睇。呢間係主人房嚟嘅，佢呢度主人房咧，你睇一睇，佢係裝咗窗簾，佢嘅床頭咧係裝咗嗰啲護牆板嚟嘅，呢度咧係整咗一個衣櫃，然後咧呢邊咧門嘅後邊咧又係整咗一個衣櫃，咁樣咧儲物空間咧就好多啦嚇。睇一睇，出嚟睇。業主咧，因為佢係機家長住嘅，你睇下呢個係廚房，佢呢度係擺冰箱位，冰箱咧上邊咧係做咗一個櫃，冰箱上邊都係做咗一個櫃哦，你可以睇一睇。你睇佢大陽台咧就特別靚啦，你過嚟睇。佢呢度咧係通鋪咗瓷磚，呢邊瓷磚通鋪。佢原先嘅水口位咧係呢個位置，本身呢邊係做嗰啲洗手盆。擺洗衣機嗰個，但係咧而家咧佢係改翻咗個水口位，佢係嗰邊，所以嗰邊係做咗嗰個鋁合金嘅陽台櫃。你睇下呢個窗，呢個窗咧就特別大啦。呢個窗咧要3米幾，呢度要3米幾呢個窗。呢啲窗都係我哋封嘅，係吊裝上嚟嘅嚇。呢個窗咧特別靚，你睇下呢個視角咧都係睇到大海，你睇下真係好。就係好靚哦！你睇睇呢邊擺咗個茶台，呢啲係鋁合金嘅嚇。而家太陽咧曬落嚟咧，呢邊咧都係唔驚曬壞嘅哦。呢啲係好襟用嘅呢啲哦，100年都唔會壞。呢個房咧就係業主嘅女住，所以咧佢呢度係整咗一個衣櫃，呢邊咧都係做咗一個榻榻米嚇。呢度咧仲做咗一個書台，你可以睇一睇。咁樣嘅話咧就係。小朋友啊，讀書嗰啲啊，都係有書台啦。呢間房利用到都好好嚇。你一入嚟，你又睇一睇。呢邊咧仲有一個廁所，呢邊係一個廁所。然後咧，你睇一睇呢邊嘅窗簾咧，整咗2層嚇。呢個窗簾整咗2層。呢個咧又係客房嚟嘅，呢個房整咗一個大衣櫃啦，做咗一個書台。然後咧呢度咧係擺咗米八床，呢個房咧都係好溫馨。佢呢度有個窗嚟嘅，呢邊有個窗，嗰邊都係有個窗嚇。佢呢個背景咧而家做到，佢個地咧係未重新做嘅，但係咧佢呢個背景係重新做過嘅，所以睇落去真係比較靚咯。下次咧有朋友如果需要裝修嘅，可以揾我，我叫上炳家居，阿青，青菜嘅青，打口勢，多謝。